為假期睇得好開天蠍座。上一條片呢，就講到幾個月前我自己一個去咗做一個粉瘤切除嘅全身麻醉手術。咁今條片呢，就同大家講解一下我第二個全身麻醉嘅手術。冇錯啦，就喺我出院嘅時候收到一個電話，就係之前做咗一個子宮抹片嘅檢查啦。咁我個報告出嚟呢係異常嘅，醫生就建議我去照呢個陰道鏡去再做一個進一步嘅檢查。而檢查嘅結果呢，就係我係有呢個子宮頸癌前病變，即係簡稱 CIN， 我係去到 CIN 嘅2。咁所以幾日前我就已經做咗呢個就係子宮頸電環切除手術。咁首先講解下呢個子宮頸癌前病變，即係 CIN 嘅成因啦。咁咧通常咧都係由呢個持續性感染呢個 HPV 有關嘅，而導致呢個細胞異常增生啦。咁喺發展成子宮頸癌之前呢，有分 CIN1、CIN2、CIN3 之後先會去到呢個子宮頸癌嘅。所以簡單啲嚟講，如果假設我唔係做咗呢個抹片檢查，發現到自己有 CIN2而作出進一步嘅治療嘅話，可能倘若4-5年之後到我真係想做檢查嘅時候，就會發覺原來我已經演變到更加高風險或者高危嘅，或者 touch wood 嚟講就可能會演變成呢個子宮頸癌啦。咁通常咧，如果你係去到 CIN1 嘅話咧，醫生通常都會叫你作觀察之後先再同你決定究竟會唔會去做手術。咁但係如果你去到 CIN2 或者更高嘅話，通常都會 suggest 你做手術嘅啦。嘅原因係因為好難用自身嘅抵抗力去令到呢啲異常嘅細胞消失。咁所以我都用咗好短嘅時間就同醫生決定好啦，我就要做呢個手術啦。咁醫生都強調呢一個係其實係可預防同埋可治療，亦都唔係咁恐怖嘅一個東西嚟。子宮頸電環切除手術呢，其實呢就係將子宮頸裏邊受感染嘅地方啦，即係一啲異常嘅細胞去批蘋果咁啊，醫生話好似批蘋果咁樣削，咁啊削走咗一啲異常嘅細胞，及後就要定期嘅觀察啦、追蹤觀察啦，再做呢個抹片檢查去睇下佢有冇復發嘅機率啦。咁平均嚟講呢，醫生都有問我有冇呢個生小朋友嘅打算嘅，咁但係呢1-2年我都暫時未有呢個生小朋友嘅打算啦。醫生都有講到嘅，咁佢話如果做完呢個手術，因為我當子宮頸可能得咁長啦，咁你可能每次批係批少少啦，咁但係如果你再復發要再做手術，你會再批多少少啦，咁就變咗其實你個子宮頸係根本唔夠力去支撐你個胎兒啊，咁所以咁佢係唔影響你嘅懷孕，咁但係有可能會增加咗你嘅早產嘅風險。如果想生小朋友嘅話呢，咁就盡快可能喺做完呢個手術之後嘅1-2年嗱聲搞掂佢，因為如果假設之後再復發，可能係講緊3-4年之後嘅事，再發現到復發嘅話，你要再去做呢個手術，再去切除多少少，你就會再增加咗你嘅早產同埋流產嘅風險啦。咁點解會發現到有呢個病變呢？純粹係因為我真係有一日突然之間屎忽痕咁樣去做咗一個抹片檢查，係講緊我對上一次做抹片檢查已經可能係幾年前，今次就突然之間都冇諗過原來抹片檢查會有出現異常咯。我上一次做呢個粉瘤切除手術出院嘅當天，就收到呢個電話嘅時候，其實我係有少少崩潰，覺得點解又再一次發生啲咁嘅嘢啊？點解又要再去醫院檢查，要做咁多嘢啊？咁中間來來回其實都經歷咗幾個月嘅掙扎啦。而點解今次嘅手術選擇話俾媽咪知呢？就係因為我覺得今次呢件事好似有啲大到得嚟，好似佢都需要知道喎，而我都好希望可以得到佢嘅支持同鼓勵。咁所以有一日機緣巧合情況底下，我就決定 send message 同佢講：你而家冷靜啲聽我講。我話你唔需要緊張，你緊張我比你仲緊張，我需要你嘅支持同埋鼓勵。然之後我就同佢講咗我嘅抹片檢查異常，而我嚟緊要準備做一個手術啦。咁同佢解釋翻呢個手術嘅過程啊、風險啊、所有嘢啦。咁我都好記得媽咪第一個反應唔係緊張或者唔係好焦慮嘅，佢都係好即係問我手術喺邊度做，然後問我手術嘅日期，佢話會請假陪我。嗰刻我就突然之間覺得有種
鬆咗啖氣嘅感覺啊！而因為今次嘅手術係媽咪陪我一齊入院嘅關係呢，老實講，我初係有少少唔係好習慣，因為我係一個屬於比較都高敏嘅人，我對於情緒啊或者我好容易 sense 到旁邊嘅人係有咩感受，我完完全 feel 到媽咪嘅嗰種焦慮同埋擔憂，但係我就好似一個老司機咁樣，好自如辦理呢個入院手續啊，點樣坐喺病房度等手術啊，呢啲所有嘅東西變咗我就好似一個帶領者咁樣帶領翻媽咪同埋安撫翻媽咪咯。其實成個手術嘅過程都係好快啦，咁因為我係7點半鐘就已經到咗醫院啦，10點鐘做嘅手術，大概1點鐘鬆啲我就醒咗啦，但我要去到大概5、6點嘅時候，醫生先俾我走，咁所以媽咪喺晏晝到嘅少少時間佢就已經離開啦，咁佢就同我講佢會翻去幫我湊饅頭散步，咁所以出院嘅時候我見我自己都冇乜嘢嘅話，我就自己一個搭的士翻屋企出院。我諗我感受最大嘅唔同係，我都仲係好緊張同埋好想顧及到媽咪嘅感受，但係其實我都仍然好想要自己一個處理自己思緒嘅時候，我諗我仲係適應緊嘅階段，但係我感受到媽咪對我嘅愛就係佢朝早已經煲咗粥同埋預備咗食物俾我啦，咁所以喺我麻醉完之後醒翻嘅時候，我都係食媽咪嘅粥，同埋我都有叫媽咪喺我手術期間你可以出去行個圈啊，或者買水或者買嘢飲俾我。我覺得呢啲嘅實質嘅行動可能會令到媽咪更加覺得被需要嘅感覺。因為已經有咗第一次嘅經驗，其實係冇第一次咁緊張嘅。而術後護理方面咧，都比我想象中好，只係可能做完手術嘅頭2日都係有少少頭痛啦，同我全身麻醉手術一樣。醫生嘅建議咧就係1星期都唔好做太多粗重嘅功夫啦，唔好做劇烈運動啦，唔可以浸浴啊，唔可以舉鐵啦。So far 今日已經係做完手術嘅第4日，身體狀況嚟講比起頭2日係已經好好多啦，即係起碼冇頭暈啊、頭痛啊，係有少少嘅唔舒服，係因為需要食抗生素，令到我身體有少少唔舒服，同埋特別攰之外，其實我嘅子宮嗰部分呢，係比我想象中好嘅。而今次拍呢段片嘅最主要嘅目的呢，就係希望可以同大家講呢個定期做抹片檢查嘅重要性。可能你會覺得好怕尷尬啊，或者覺得好奇怪要做呢個抹片檢查，但我想同你講，呢一個抹片檢查比起因為病變而做嘅嗰個陰道鏡檢查輕好多好多好多倍，好似同普通量血壓一樣，你只係花你嘅1-2分鐘嘅時間去做一個檢查，換嚟嘅就係你未來幾年嘅安心。如果你覺得係我依家都仲好後生啊，好健康啊，好似冇呢個必要啊，子宮頸癌嘅早期呢係完全冇任何跡象。我都想講，我係完全唔覺得我身體有任何嘅異常，我純粹真係無啦啦走咗去做個抹片，發覺自己有呢個 CIN2，而好彩地真係及時可以捉住呢一個病變，早做呢個治療。又或者係如果當你發覺自己已經係唔舒服嘅階段，你再去做檢查嘅時候，可能係一個比較複雜嘅情況啦。如果你係話覺得自己好忙冇時間，但其實你預約咗一個抹片檢查，真係需要花你半個鐘都唔使，好好照顧自己嘅身體，都係其中一個愛自己同埋愛他人嘅行為。無論係我嘅觀眾又好啦，譬如我作為一個跳舞老師，我身邊嘅學生啊、朋友都好啦，好大部分都係唔同年紀層嘅女性啊。咁我希望可以藉住呢個機會咧，好好咁樣呼籲一下，大家一定要定期做呢個抹片檢查。因為細個冇人教你，而或者你可能你都唔會知道點解要做，而我就係一個活生生嘅例子擺喺度俾你睇到。可能假若我4-5年之後想結婚生小朋友嘅時候做抹片，發覺原來我已經去到一個可能 CIN3 啊，或者可能去到已經演變到子宮頸癌嘅時候，其實已經太遲啦。你就要做一個更加嚴峻嘅手術嘅時候，嗰陣時嘅治療又會再辛苦啲啦。咁所以一切都係防範於未然。
經過呢2次嘅手術，都令到我更加覺得健康嘅重要性啦。無論係住院做手術又好，出入醫院診所都好，其實個感覺都一啲都唔好受。咁好彩係因為我發現得早，喺佢未演變到太 worse 嘅情況底下，都仲可以做到治療，咁就做定期嘅追蹤，都算係不幸之中嘅大幸啦。雖然過程都有好多時間係好崩潰同埋好彷徨或者好焦慮，亦都唔知道將來究竟會點。我哋好似習慣咗好多嘢都係遲啲先啦，遲啲先啦，但係將自己嘅健康好似放得越嚟越低，同埋擺喺越嚟越後嘅位置。好希望睇完呢段片嘅你可以有呢個意識，將自己嘅健康擺翻第一位，定期做呢個子宮抹片檢查，預約打呢個 HPV 針，同埋可以嘅話就定期做一個身體檢查啦。題外話一下，子宮頸癌前病變呢，因為未列為呢個癌症啊，所以佢係未符合到危疾保險嗰個危疾嘅東西，所以呢，我做呢個手術呢，如果你淨係買咗呢個危疾保險嘅係聽唔到嘅，咁所以一定要買足保險。如果假設你都有經歷過呢個 CIN 或者類似嘅經歷，都不妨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大家一齊交流下究竟點樣增強抵抗力同埋一啲術後護理。未來會發生咩事都冇人知嘅，真係。但係起碼 at least 喺呢個 moment，我有盡到力去好好維護自己嘅健康，多咗份注意喺自己，同埋多咗份提醒喺身邊嘅朋友嘅健康身上。好啦，希望大家都可以身體健康，好好照顧自己身體，好好愛自己。一齊為大家嘅健康加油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